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馬龍呢個賽馬藏經閣嘅頻道啦，又係三部曲，咁啊 like 分享，咁啊同埋訂呢個頻道。好啦，哇，又同大家咁啊一齊咁啊傾下偈啦，咁啊講下馬事啊。咁啊嚟緊嘅星期日嘅賽事咧，幾特別，咁啊喺谷草進行啊。咁啊第一次跑谷草入馬，咁啊今季咁啊有10場賽事進行嘅，頭賽開馬時間咧，咁啊因為有一場日本賽事轉播過嚟啦，12:45開跑啊。咁咧就黃寶莉首次就去谷草賽事咧參賽啦。咁啊原本有6匹坐騎嘅，咁啊有一匹退出咗，就係第9場嘅11號嘅包裝白鹿，咁啊補出一隻咧就係風雲武士，咁同大家講下啫。咁啊有5匹馬咁啊參賽，咁啊睇下咁啊黃寶莉喺依個場地咧睇下點樣去應付呢急彎嘅場地啊！咁啊初次喺谷草賽事跑啊嚇。好啦，未講咁啊2匹嘅進攻馬，同埋都係好似上一次咁提供俾大家，咁啊有條單 Q 位置 Q 咁樣過關嘅2匹。咁啊星期3嘅賽事咧，喺泥地賽事咧都回顧下啦。啱啱咧我就喺跑完冇幾耐，咁啊我就放條片俾大家咧，就係嗰條片係會員片嚟嘅。咁啊我出咗個6環彩嘅提供俾大家嘅，即係俾啲會員嘅。咁啊馬龍咧喺賽前咧去預測嗰個跑道形勢係點樣，都有話俾啲會員聽嘅。如果啲朋友仔咧可以，我條片仲未收翻嘅，因為會員片嚟㗎嘛，我可以到臨到出片，咁啊今日咧都仲可以睇到啊馬龍依條會員片嘅嚇。我推介啲6環彩，咁啊同埋個跑道特色係點樣嘅？全世界啊都係話前領嘅，咁啊只有馬龍咧係話星期3嘅泥地咧係利後上嘅，咁啊同埋咧係中字型嘅後上馬咧係比較有利嘅。賽前預測啊，我係咁樣同啲會員講。我點解會知道咁樣咧？我都有賴我上一條片出咧，有個朋友咧，不過佢哋啲觸覺真係你話幾好。不過佢話近兩日咧咁啊問我啦，佢話馬會加咗啲物料落去嗰個泥地跑道喎，咁啊條跑道會鬆啦定係硬咧咁啊？我同我解釋俾佢聽啦，當然鬆啦啊，咁啊所以咧會係較利後上嘅馬出現嘅。咁咧就佢即刻話：咦，嗰隻大番薯前領喎，咁咪死咯！哦，佢又跑到出嚟啊！咁你話驚咩啊？我稍後幾隻前領馬都唔得嘅，咁啊精明選擇啦，天天灑落同埋尾場嗰隻天時名區啦，咁全部死晒啊！咁所以中前嘅後上馬咧，咁啊馬龍咧都一早推斷呢條跑道咧，嗰日係前領瓜晒嘅，得一隻嘅大番薯當王嘅真係廖康明啊，咁啊贏到嘅。咁啊所以咧坊間咧有啲又話預測啲跑道形勢啊點樣，有啲就話佢又係賭神啊，職業賭徒啊，佢預測嗰個跑道相當緊要。你知唔知預測跑道咧係對你嗰個投注啊馬匹嘅選馬係非常重要啊！嗰條跑道啊鄭俊偉贏咗2場頭馬，咁啊到第7場嗰場咧，時尚風吹贏咗，訪問佢話點解會轉嚟去泥地跑道啊？佢都同嗰啲傳媒講咧，佢話最近啲地太硬，佢話跑完啲馬咧啲腳傷啊，咁所以轉去泥地咧會跑得舒服啲啊，試出彩虹。咁所以有時啲練馬師咧投訴咧，好似上個禮拜咁，
阿馬龍又話阿馬龍賴地硬，其實唔係賴地硬，其實係唔健康嘅。點解咁多紀錄時間破出嚟個地咁硬咧？跑完翻去就知啦，嗰啲腳啊興啊熱辣辣㗎，其實係練馬先唔想見到嘅場地狀況係咁樣。咁點樣啊？佢哋會投訴㗎。我跟阿愛倫嗰陣時咧，咁啊亦都佢寫啲投訴信去董事局嗰度投訴個場地太硬啊！佢話我係唔需要破紀錄嚇，我係唔即我啲馬係唔需要破紀錄時間，只要個場地好咧，我跑完翻嚟咧，我啲馬健健康康啊，啲腳步良好咧，係我樂於見到嘅事啊！寫封英文信，佢當然我有睇過啦嚇。咁樣去投訴馬會話個場地太硬。好啦，不過場地太硬點啊？有咩補救咧？北風天啊，一吹就乾啊！即係秋天啊嘛。不過所以咧，你灑水灑幾多水位先至係目標啊？哇！依度馬龍喺度講下啲灑水嘅狀況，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啊，其實咧賽前咧，咁啊嗰個女評馬人咧，阿 Kitty 咧都會匯報俾大家聽嘅。之前嗰幾日灑水灑到幾多，今日灑水幾多？上個星期日咧灑水8分鐘嘅啫，8分鐘灑水嘅啫。你話夠唔夠啊？梗係唔夠啦！一吹就乾晒啦。如果有太陽啲地咧，仲曬得犀利啦，仲快乾。咁變咗咧，嗰啲地硬曲曲，你跑落去咧好傷腳。咁啊，所以啲練馬師咧係唔想睇到咁嘅局面啊。可以講話場地破紀錄做乜鬼啊？有獎咩？冇獎噶嘛。咁所以咧，留意下嗰個場地狀況。咁啊喺大概12點半之前啦，跑之前啦，佢哋會報道啊，灑咗幾多水。如果灑超過半個鐘頭咧，好地啦就唔會快地嘅嚇。咁啊，大家留意下啦。咁啊，馬龍俾啲意見大家參考下啦。咁所以咧，有啲人咧好似好叻咁樣啊。我成日都係咁話。咁啊，賽馬博大精深。如果你作為一個職業賭徒，你一定係首先知道啦，嗰個場地狀況係點。連啲騎師、練馬師啊都要踩下，嗰啲騎師都要踩下個地係點啊，邊度跑線會好跑啲啊？就係咁嘅原因咯。嗰個場地狀況啊嘛，好緊要啊。咁啊，所以呢條6環賽咧，我雖然唔中27萬幾。咁我3關跑第3嘅，咁啊大家可以 kick 翻條片咧，去睇下阿馬龍啲水準，去推介嗰啲馬嗰啲水準，係講得非常詳細嘅。不過如果有興趣加入咧，馬龍嘅 YouTube 會員咧，好簡單嘅啫，喺我條片嗰度有一個掣嘅，叫做加入會員掣，加入YouTube 嗰度咧有啲資料提供俾你，點樣付款啊？你按入去咧，每個月103蚊咁樣，相當平，一條片差唔多11、12蚊度咯，啊，相當抵睇啊嚇！咁啊喺賽日咧，我亦都會提供啲大賽次咧，咁啊俾啲 YouTube 會員朋友。另外馬龍有個私人群組啦，咁啊大家亦都可以加入阿馬龍嘅私人群組。點樣加入啊？片頭嘅電話嘅54963576，咁啊查詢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咪閒話少講啦，我講翻我2場咧，進攻馬啦，叫做嚇。咁啊，首先第4場嘅4班1800米泥地啊嚇，揀選個馬膽咧3號嘅奮鬥心咧，阿奧爾文咧入到最後300咧攞唔到位出嚟。咁啊，同嗰隻阿巴道嗰隻駕勢奇巴咧，大家 kick 翻條片，乒乒乓乓，夾硬攞翻出嚟，要攞到捱到個第2咯，叫做走入邊係永遠都係死嘅。咁啊，因為條泥地係靠後追嘛，走出邊係好衝添。
咁所以阿潘頓咧個隻堅有力咧，一早攞咗出邊啦，一衝就贏3個幾馬位啊！所以佢捱個第3翻嚟咧，算係相當唔錯啦，即係隻馬證明個狀態係相當好啊！提供隻5號精選特殊都跑第4，俾個位置 Q 咧，俾嗰隻怪獸叉燒啄咗，所以咧嗰個場地咧係好慢時間，咩馬都跑到出啊！但係咧我睇啲馬嘅狀態咧，仍然保持水準嘅，跑入3甲，我成日都話啦，馬龍推介呢2匹嘅進攻馬俾大家，上季80%，80幾個 percent 係跑入前3名，個勝出率係50幾個 percent， 係相當之高。上季啊，到而家由我季初貼到而家咧，我都有上名率差唔多50幾個 percent、60個 percent， 跑入前3名啊！奮鬥心跟唔跟進啊？跟進，我又唔明下佢點解唔跑今個星期日嗰場4班草地1800，去跑場泥地仲要出4隻，都係輸咗，冇得好講。我 pace 16個半，相當唔錯啊！好啦，我去到第5場啦，亦都推介伍鵬志嘅馬咁多起啦。你睇下田泰安走位真係，我都係擔心佢啊！佢都係移出嚟咧，但係一早咧俾阿布文嗰隻星火燎原咧封咗個位啦，已經出極都唔到，去到最後100字慢慢揾到個位出嚟喺度推啊，個終點啊？過晒啲馬佢衝得最勁嘅係佢啊！冇得好講，衝輸咗，衝過第3番。運來5寶。我運來啦，我貼就運來勇士，運來5寶包出嚟添，幾十倍嘅冷門嘅，貼唔到佢啦。至於金多喜咧，都跑翻個 pace 幾多啊？有20個05啊，相當好分。兩隻跑翻 pace，亦都係相當水準嘅嚇。下次跟唔跟進呢匹馬？當然要跟進啦，跑草地、跑泥地都要跟進，因為佢第一次跑泥地嘛，算係表現相當唔錯。所以下一次都要跟進呢匹馬。2匹嘅進攻馬，成績表現相當唔錯啦。好啦，去到星期日嘅賽事啦，都係提供咧2匹嘅進攻馬啦。另外咧每場都搭多一隻Q 位置 Q， 大家玩下過關嘅，都係冷門嚟嘅。所以啲人咧成日話馬龍貼啲熱門啊，好少啊，係上2次有1次，差唔多上3、4次嘅貼一次熱門，中到嘅仲要俾人喺度幾教啊！馬龍好少貼阿潘頓添，仲係潘頓攻擊佢係有好少貼佢啊，係因為佢啲馬嗰個賠率啊係偏熱啊，我哋叫做所以係唔值得去貼佢。佢賠率係偏熱嘅，但係佢冠軍騎師喐下贏3、4場，你有時你唔貼佢都要拖翻佢咯，就係咁解。好啦，閒話少講咯，講下星期日嘅賽事啦。喺斯蘭進行，斯蘭賽道特色係咩啊？前領同後上都得嘅，騎師要有一個騎師嘅發揮自由度相當大嘅。去到谷草點啊，梗係排內檔較為着數啲啦。所以買啲內檔馬較為着數。好啦，10場我貼2匹馬咧，就喺第6場、第7場，大家可以買下2號馬寶嚇。好啦，首先講第6場先。4班1800米嘅，屬於 B grade 嘅賽事，好極混亂嘅賽事嚇。出12匹嘅，揀選個馬膽俾大家咧。有啲特別嘅呢個組合嚇，好耐冇拍過啦。師徒關係6號嘅密密送，上次阿董明朗跑嘅，你話佢發揮係點咧？都叫做中規中矩啦，跑過第5翻嚟，可能嗰條跑道咧唔係隔離後追啊，
咁啊佢跑過第5翻嚟都係收貨嘅嚇。咁今次咧咁董明朗就有匹龍船快啦。咁啊揾邊個啊？韋達，其實啊韋達咧成手馬都強㗎。星期日賽事啊，佢跑谷草咧唔錯㗎啲成績。咁啊揾下，冇乜騎師用喎。咁啊揾翻個徒弟仔啦。咁啊周俊樂跑啦。咁啊依個組合咧好耐都冇贏過馬嚇。咁但係我要論馬狀態咧，復課狀態係相當好。佢第一次去跑馬地1650都跑第3名啊！咁啊證明谷草咧好啱依匹馬發揮嘅嚇。咁啊好冷門嘅嗰次我記得上季都有貼佢啊，跑過第3啊，幾十倍啊係。咁啊今次排到個2檔啦，我成日都話谷草賽事排檔。咁啊近排啊周俊樂咧冷熱都照殺上嚟啊！今季成績相當好，咁啊所以咧咁啊依匹密送咧咁啊推介俾大家。咁啊第一匹嘅總冠馬。好啦，咁啊拖腳係拖咩啊？其實我有揀過依匹馬嘅，咁就係11號嘅標誌星球啦。我覺得上嗰場一里咧都仲未係發揮得好嘅。咁啊1800真情咧啱佢跑嘅。咁啊今次除晒啲配備佢咯。咁啊其實41分可以減多分落5班㗎。咁啊但係呢啲練馬師咧都係較為進取啲嘅。其實佢又係成手馬都犀利嘅。咁啊，阿韋達同阿尤達榮啊，咁啊練馬師王，大家可以考下佢呢兩個練馬師啊。咁啊復課，咁啊試嗰個集又艾少麗試嘅。咁啊呢啲咁嘅長途馬，咁啊試集都第一嘅，有少少騎下佢考驗下佢嘅。咁啊但係咧論馬狀態咧已經相當好，加上排一檔啊，咁啊只要埋欄守好位咧，咁啊以佢嘅後勁揾到位追趕咧，我相信跑3嘅機會都相當大。我揀選啦，咁啊依條 Q 位置 Q 俾大家啦。咁首先個馬膽咧就係6號嘅密松，咁啊另外咧就係11號嘅標誌星球，咁啊6號、11號 Q 位置 Q 啊，咁啊提供第一場嘅賽事俾大家。好啦，咁啊嚟到第2場咧就係第7場嘅3班1000米賽，較為短途啲嘅賽事咯。咁啊屬於 C 級嘅賽事，咁啊較為正路啲嘅賽事啊。咁呢場都睇過啲步速咧，3號勝萬金、6號嘅燭光晚餐都係快嘅嚇。咁啊變咗呢兩隻馬擺喺前頭走咧，咁啊有咩嚟啲跟住呢啲咁嘅快馬去跑會係着數啲啊？我就係呢匹咧10號嘅路徑啦。咁啊路徑，咁啊其實上季咧喺呢個路程都追有個第3嘅，咁啊輸俾嗰啲馬咧，我都係輸俾燭光晚餐嘅啫。啊，咁啊表現都相當唔錯咯。我復課翻去從化操練咧，明顯進步咗好大啊！咁啊依匹馬咧，試2個集都好可以講話。咁啊第一個集我贏咗嘅，咁啊第2個集輕鬆跟隨到第2啦，好輕鬆啫嘛。咁啊模式深潤啊，各方面條件咧準備就緒。咁啊雖然初出嘅啫，咁啊羅富全咁啊巴道富輕磅咧仍然係相當有睇頭可以講話。咁啊有啲錢分啦，而家有9個開啊，咁啊大家可以揀選依匹馬膽俾大家。咁啊就係10號嘅路徑啊。好啦，咁另外一匹咧，冇辦法唔拖翻佢，係好準成嘅馬，雖然老地嘅啫，9歲啦，希斯都訓練嗰啲年長馬咧，掃咗幾邊啦，今季已經啊，咁啊就係1號嘅人和家興啦。咁啊其實上嗰場唔好計啊，咁啊翻之前嗰場咧，咁啊佢輸俾嗰啲馬，咁啊有愛心得啊嗰啲好高水準嘅賽事，佢都跑到個第4，雖然話捱到個第4嘅啫。咁啊但係佢翻嚟谷草落班對翻呢紮咁弱嘅對手咧，佢跑入3級機會都相當大。咁加上排上2檔啦，快啊判斷佢又係，咁啊只有跟手留守喺
呢兩匹馬嘅後邊嘅搏攝位相當好跑，即係聖萬金同埋燭光晚餐。所以呢樣提供俾大家咧，10號嘅老徑做膽拖1號嘅人和家興，兩條 Q 位置 Q 大家過下關啦。至於兩匹嘅 Win Pay 馬膽俾大家咧，兩匹碟子啊嚇，密送完跟住就路徑啊，希望一齊咧大家贏錢啦嚇。推介呢兩場咧較為半冷門俾大家嘅嚇。好啦，兩場咧就貼士講過俾大家聽啦。去到要到應該下個星期2再出片俾大家啦，又係谷組賽事啊。下個星期2好睇啦。有一位咧，英國女將杜婉欣咧上場啦，一 book 就 book 咗6匹坐騎啊！你變咗阿潘大衛啊、阿董明朗啊、呢啲未開齋金城江呢3個未開齋嘅騎師啊，你話幾難打咧？佢一嚟都 book 到6匹坐騎啊，相當好睇啊！下次出片嘅時間咁應該下個禮拜2再出片俾大家同大家見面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